Hello，大家好，又有愛在年頭的鴨啦。咁我哋大家啦，其實0.13啦，好多人就話點解冇紅石中繼器呢？紅石中繼器呢家嘢呢，其實一開始嘅 Minecraft 呢，其實係即係紅石未出得齊全嘅時候啦。咁呢，佢係真係冇紅石中繼器嘅。咁啲人點做呢？咁其實就係運用呢個原理啦。冇錯，呢個就係一個好好嘅紅石中繼器啦。嗱，點解紅石中繼器咁嘅樣呢？咁就因為之前啲人呢未即係 Mojang 即係 Minecraft 嘅公司仲未整紅石中繼器嗰陣時呢，啲人就已經用咗呢個方法呢嚟製造咗中繼器噶啦。嗱，咁所以引致到後期啦，Minecraft 嘅公司啊，終於製造咗咁嘅樣嘅紅石中繼器啦。呢個係放大版嚟嘅啫。嗱，冇錯，呢個係真係用到嘅。咁佢啦就都係會有延遲啦，咁大家都好正常咁見到會有延遲嘅。咁延遲嘅比率啦，大家都可以睇得好清楚嘅。其實咧都幾易起啦，只要兩個紅石火把同埋一個紅石磚起到個即係建築方塊嘅紅石中繼器啦。其實有一個係比較上係其實真係好簡單嘅啫。起到噶啦個紅石中繼器。咁有一個咧就比較係耐少少嘅，咁你加一個 block 啦，就喺個紅石火把上面啦，可以得到呢個效果啦。要筆咗啊！呢個，係筆咗嘅，好明顯就係，完全筆晒。大家都見到啦，佢呢個係閃咗幾下嘅，即係你呢個可以做到有限度嘅，有限度嘅一個連閃器啦。好似搞錯咗，應該呢度。冇錯，佢可以做連閃器嘅，其實呢個好好嘅連閃器啦。咁其實冇錯啊，係一個好好嘅連閃器。嗱，咁咧其實佢啦，如果你再加埋一個呢個白痴行為，咁你再加個紅石火把啦。咁咧相信咧佢就會比較延遲咗嘅。係咪筆咗咧？我哋乜都唔好理啦，我哋就睇呢個。係啦，就係好簡單嘅啫。係啊，呢個就係一個好好嘅連閃器啦。呢個微型嘅連閃器，呢個就係一個中繼器啦。嗱，其實大家都知道嘅呢啲係啦，呢啲嘢。咁咧順便教埋連閃器啦。咁除咗嗱呢個就當係中繼器啦。嗱，大家都見到啦，係呢一個咧係比較快少少開啟嘅。嗱，咁連閃器嘅創作咧，其實都有第一型啦，啱啱嗰個咁嘅限制性連閃器啦，冇錯，係限制性嘅。嗱，攞啲門嚟做測試啦，其實攞門做測試係最好噶啦。嗱，一個有限度嘅連閃器啦。
就係一個好容易創作嘅啫，呢個有限嘅。可以連閃幾下啦。嗱，咁之後呢，如果你想整一個比較上係簡單，唔係，即係佢可以不斷連閃呢，就可以整呢個三角法嘅連閃器嘅。嗱，點為之三角法呢？咁啊，真係非常之容易嘅一件事啦。冇錯，呢就係一個三角法嘅連閃器啦。佢係不斷喺度充能啦，但係佢嘅連閃速度都唔夠呢個快。咁你睇下點樣發動啦？呢個都係一個好好嘅連閃器啦。嗱，咁啊，其實都仲有幾種啊。嗱，就有呢啲啦，三粒嘅批咗佢先。嗱，之後就擺3支紅石火把啦，之後就喺度圍圈啦。冇錯啊！嗱，大家都見到呢個連閃速度啦，係極快啊！呢個係一個最犀利嘅連閃器啦。呢個呢就比較慢嘅，要連出去先。係啦，嗱咁啊，基本上呢嘅今集嘅簡易介紹啦，咁就好順利咁完成咗啦。咁呢就。咁我哋就下次啦，咁再見啦。希望今次嘅小教學呢就有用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係咁先，就拜拜。